你有冇試過買一大堆書返屋企，好有心機咁睇頭幾日，跟住咧就因為太忙啦，收埋咗，跟住慢慢就唔記得咗睇啦。大家都知道開卷有益，但係最大嘅問題係點樣先培養到閱讀習慣呢？上一條片咧主要係講一個人喺學前階段有3樣嘢唔可以錯過，否則就會唔中意睇書。今集咧就會講電子閱讀器點樣幫我哋容易啲養成睇書呢個習慣。但係開始之前咧，要講清楚一樣嘢嘅。就係你想小朋友中意睇書，你自己必須都要睇書。所以呢條片除咗會講電子閱讀器之外，我都會講一本我推介所有成年人必睇嘅書。到最後咧就會講小朋友究竟點樣用 e-reader 或者 audiobook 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ss Ellie， 美國註冊嘅讀寫治療師同埋遊戲治療師，喺香港執業超過10年。我都有一個6歲大嘅小朋友。如果你對語文學習、親子教育同埋國際學校嘅生活都感興趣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咁首先講下咧，乜嘢係電子閱讀器先？咁佢係一個用電子墨水螢幕嘅平板嚟嘅，因為佢個質感咧似紙張，咁所以咧佢係唔會傷眼啦。你長時間咁去睇咧，隻眼都唔會攰嘅，同埋個字體咧可以較大細。咁同 iPad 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 iPad 係 LCD 嘅屏幕，因為佢有強嘅藍光，咁所以你睇得耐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隻眼係會攰嘅。咁如果你臨瞓之前睇咧，仲會影響睡眠添。而電子閱讀器咧，因為佢有個夜間模式，你可以校時間，到臨瞓之前咧，佢嘅顏色係會變得柔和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嗰種光係會反而令到你容易啲去入睡嘅。咁市面上出名嘅品牌咧就會有 Kindle 同埋 Kobo 啦，價錢咧就大概1000蚊到3000蚊不等嘅。今集咧主要就係講我用緊嘅型號 Kobo Libra Color， 咁佢個價錢係1988。咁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覺得佢有好處，亦都有唔好處。咁大家自己衡量下。聽完之後，我覺得佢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輕。你唔好睇佢咁大部，其實佢仲輕過一部 iPhone Pro Max，因為佢得200 gram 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放喺手袋入邊咧係好方便。我自己就一有時間就會攞出嚟睇，隨身攜帶嘅。基本上我陪個女食飯啊、等校車啊，或者等放學嘅時候咧，我都係攞出嚟睇。咁小朋友見到你日日都喺度睇書嘅時候咧，佢其實自然就會模仿噶啦。咁第二大嘅好處咧就係當然佢係慳位啦，因為我唔使再諗啲書擺喺邊啊嘛。自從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我諗個個都係咁噶啦，個書架咧就全部都係放滿晒佢啲書嘅。有時候咧，我都好想買書俾自己，但係咧都會因為冇位啦，唔想買。但係而家就唔會啦，因為好多書我都可以放喺個電子閱讀器裏邊。仲有就係點解我唔買最平嗰個 model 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個彩色嘅咧係貴少少嘅，因為我打算同小朋友 share 咁去用啦，咁去睇繪本啊或者係公仔書嘅時候咧就會比較投入。但係我覺得大人嘅話咧，黑白都冇乜所謂。仲有就係個 e-reader 咧，其實仲有其他功能嘅，即係例如highlight 啊、寫筆記或者 bookmark 查字典都係可以嘅。查字典呢個功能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例如呢一度俾個例子大家例如我唔知道呢個字點解啦，咁我就是但 highlight 住佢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就會即刻下邊咧已經出咗嗰個解釋㗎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英譯英嘅咧，咁佢都有英譯中或者其他語言都有嘅。咁跟住之後你可以 highlight 啦。你見到有一啲重點，你想自己記低佢嘅時候，你想 highlight 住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跟住你呢度就揀顏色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有一個地方咧，你係可以揾翻晒呢啲 highlight，跟住你又可以 bookmark 啦。咁呢度側邊你見到我點一下咧，佢就 bookmark 咗。咁基本上咧，同你睇實體書嘅分別不大。咁我自己咧就配埋呢支筆，咁就有陣時我想寫筆記或者我女當notebook 咁樣用，想攞嚟畫畫咧都係好方便咯。仲有就係雖則我日日都係攞住嚟睇，但係咧佢係好耐都唔使叉電嘅喎。我係用咗成3個幾禮拜咧，都係唔需要叉電，但係而家都仲係有成。都冇用到一半，但係咧，其實我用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覺得佢都有唔好處嘅，就係佢嗰個閉源系統，基本上就係你淨係可以買 Kobo 裏邊嘅書咯。即是話你見到喺 Amazon 度見到有 Kindle 嘅書，你又唔可以買啦。跟住喺淘寶嗰度你見到啲比較平啲嘅書，你又唔可以買啦，因為係入唔到落去用嘅。同埋咧，你用香港戶口去註冊咧，佢英文書嘅選擇係得好少。即係雖則 Kobo 係一個國際嘅品牌，佢其實唔同國家都有佢嘅書店嘅。但係如果你要買英文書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每次都要轉地區咯，轉翻去歐美，跟住你個 payment method 都要轉喎。有陣時佢又要打埋嗰個區號喎，即係你唔可以淨係轉個 payment method，你又要有個地址咁樣。咁但係呢個都唔難解決嘅，你上網 search 跟住求其填一個區號落去就解決咗㗎啦。
另外咧就係佢係冇內置嘅喇叭嘅，咁所以咧你聽有聲書嘅時候咧係駁藍牙耳機啦，咁變咗你想寫筆記嘅時候咧又冇 voice type 嗰個功能，即係你唔可以語音輸入一路講一路佢自己寫，一定要自己手寫咯，又冇得打咁樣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佢翻頁嘅時候咧，嗰啲殘影係都幾多嘅，即係例如我而家轉一次俾大家睇，咁而家係咁啦，跟住我轉一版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佢係嗰個係轉得有少少慢，跟住有少少殘影喺度嘅。然後例如我撳 Back to Home 嘅時候，可能你會睇到多啲，係啦，咁就會比較慢啲咯。不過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好值得入手嘅，因為我自己就日日用嘅，我就當係貴買平用啦，同埋佢用得耐啊嘛。遲啲咧，我仲打算買多部係 open source，即係可以跨平台用嗰種。咁嗰個牌子咧叫做 Bigme，咁係我工作用嘅。不過佢而家因為冇貨啦，所以暫時就只能夠係訂貨等。如果你都係有用緊 Bigme 嘅咧，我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，你覺得呢部嘅體驗你又覺得點啊？跟住講翻 Kobo 先，買咗個電子閱讀器之後咧，係點樣開始嘅咧？首先你要 download 一個 Kobo 嘅 app 啦，跟住喺裏邊買書嘅。咁你要輸入自己嘅資料啦，建立咗個戶口之後咧，佢就會建議你去買一啲書噶啦。而一本書咧，我係強烈推介大家去買嘅，就係 James Clear 嘅《原子習慣》，可能好多人都有聽過啦。佢裏邊咧就係教你點樣去微調生活嘅小小習慣，每日改善1%咧，1年之後咧就可以優秀37倍。咁作者咧提出咗4大法則，幫你建立任何習慣。第一，make it obvious，讓提示變得明顯。要令到個提示咧係成日出現喺你嘅面前嘅，要用個環境去幫你建立個習慣，而唔係靠意志力。舉例，要建立閱讀習慣咧，小朋友嘅實體書你就要擺喺客廳當眼同埋可以坐得舒服睇書嘅地方，例如喺梳化旁。咁我見好多人咧將啲書咧放喺電視側邊或者係個電視櫃下邊嗰度嘅，甚至乎係收埋咗喺一個房裏邊嘅書櫃。咁呢一啲咧就係唔能夠令個提示變得明顯。你買再多書咧，其實都好難會去睇嘅。咁所以咧喺屋企咧要有呢一類型嘅小書架咧就好重要，就唔需要好多地方嘅啫。你可以用掛嗰種又得，或者呢一種都得。第二，make it attractive，讓個習慣咧變得更加有吸引力。將你想養成嗰個習慣咧，同中意嘅嘢咧綁埋一齊，就會更加容易去堅持啦。例如我之前咧想建立做運動嘅習慣，咁我就會將做 gym 同埋 YouTube 咧係綁埋一齊。咁去做 gym 咧就等於去睇 YouTube 啦。咁所以咧我每日其實都好期待送咗小朋友上校巴之後咧，我就去做運動。咁睇書亦都一樣。如果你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將閱讀同埋獨佔爸爸媽媽時間嘅 bonding time 連合埋一齊咧，佢哋就會更加願意去睇書啦。因為你睇書嘅時候就等於你係會放低個電話，全心全意咁陪佢哋去讀。但係千祈唔好將閱讀咧同學校嘅嘢掛鈎喎。如果你將睇書等於寫閱讀報告，睇書等於去面試嘅話咧，小朋友就會反感，唔中意睇書噶啦。第三，make it easy，讓行動變得簡單，減低開始嘅阻力，提前預備好物資。例如，如果你要做運動嘅話咧，就早一日攞定套運動衫出嚟。或者如果你想小朋友睇某一本書，喺你返咗工嘅時候睇某一本書咧，你就將嗰本書咧放喺一個當眼嘅位置。我自己咧就會將想小朋友睇嘅書咧放喺佢個書台面。咁當然佢個書台要係 clear 冇嘢㗎啦，即係得本書喺度。咁如果唔係咧太亂嘅話，佢唔知你個重點喺邊度嘅。咁等佢一放學返嚟行去自己書台嘅時候，就見到本書咧，佢就會好自然就攞嚟睇㗎啦。第四，make it satisfying，要有滿足感嘅。小朋友睇完一本書咧，可以讚佢，或者係喺個月曆嗰度啦，黏個貼紙或者係吸個印仔俾佢。我女學校咧就有一本 reading record，咁一個禮拜咧，如果你5日都有睇咧，老師就會送一個貼紙啦。跟住去到第50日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句咧寫住 Congratulations, you have read for 50 nights。跟住咧就會有個 house point。咁本 reading record 咧純粹係獎勵嚟嘅，冇人 check 住你，你唔做其實都冇所謂。咁亦都冇人去改錯處啦。咁就係令到小朋友有滿足感嘅一個 recording 嘅做法。呢4個原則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同一樣嘢嘅啫，就係千祈唔好靠意志力去建立一個習慣，要借助環境、人群力量同埋多巴胺嘅分泌，令到自己嘅習慣能夠持久地去維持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嘅細節咧，我建議你去買嚟睇嘅，因為電子書咧佢係平過實體書。跟住就到小朋友究竟點樣用電子閱讀器呢？我會建議6歲以下嘅小朋友咧就聽有聲書為主。咁你可以淨係 download 個 Kobo 嘅 app，
註冊個戶口，跟住買啲 audiobook 俾佢聽就 OK 啦，唔一定要擺喺 e-reader 度要佢睇嘅，因為最緊要6歲之前咧就係練耳仔，要佢感受下文字轉畫面嗰個樂趣。咁小朋友咧未睇到 chapter book 嘅時候咧，佢聽得多故事嘅情節咧，其實佢哋會將呢啲句子咧印咗落個腦裏邊嘅。咁好似我女啦，前排佢成日都聽 Roald Dahl 嘅 Fantastic Mr. Fox 呢本。跟住有一日沖涼嘅時候咧，我就聽到佢細細聲咁喺度講啦 Burgers, buns and beans, one fat, one short, one lean. These terrible crooks, so different in looks, were nonetheless equally mean. 跟住我就問佢：咦，呢個喺邊度聽到㗎？咁跟住佢就答我係 Fantastic Mr. Fox 咁樣。咁跟住咧有一日我就見佢喺屋企寫嘅故事裏邊咧，竟然出現係有押韻句啦，同埋對比句喺裏邊嘅喎。咁我覺得係好神奇，都係因為佢聽得好多 Roald Dahl 嘅故事嘅情節，所以佢用咗少少佢嗰個風格嚟到去寫佢自己嘅故事。所以咧書其實就唔係一定要規定小朋友自己睇或者係你讀俾佢聽嘅。我覺得總之有輸入就好啦。Kobo 嘅有聲書咧，你可以揀唔同嘅口音啦，同埋男女聲去試聽都唔使錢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配合埋呢個藍牙耳機一齊去用。因為咁樣咧，小朋友聽得專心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嘈到其他人。同埋咧，其實唔一定話 download Kobo 嗰個 app 先會有聲書。你有陣時買實體書，留意下佢有冇話送有聲書咁樣。即係好似 Owl Diaries，其實佢唔係一個好深嘅 chapter book 嚟嘅，佢係大概只不過係咁樣嘅啫。咁我覺得都好適合係過渡期，即係你嗰啲 controlled text 嗰啲 reader 去到chapter book 中間。你可以聽下呢啲有聲書，其實都係好好，又唔使錢，即係你買書嘅時候已經有，咁個小朋友就可以一路睇一路去聽咯。第二個功能咧就係電子閱讀器咧，其實一定係有 notebook 嘅 function 喺度嘅。咁我覺得6歲嘅小朋友咧帶出街係非常之好，係好好嘅 time killing 嘅活動嚟嘅，因為佢可以無限咁喺度畫畫啦，跟住之後可以練寫字啦，跟住之後又可以試下究竟嗰個畫畫嗰啲筆係點樣用啦，點樣擦啊，點樣轉顏色啊咁佢自己學下點樣操作呢一啲嘅 IT 嘢，其實都好嘅。而7歲嘅小朋友咧，除咗可以自主閱讀之外咧，佢都可以練習下自己去寫筆記同埋查字同埋 highlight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可以逐步幫佢建立一個自主學習嘅能力嘅。仲有我覺得電子閱讀器最好嘅就係佢可以充分利用所有嘅碎片時間，所以係旅行必帶嘅。因為等嘅時間我覺得太多啦，我覺得最少人生有成1/3嘅時間都係喺度等嘅。咁同埋咧，有陣時去旅行喺書店裏邊見到佢哋嘅書，你亦都可以即刻睇下有冇嗰個電子版，咁你唔使買到好重咁樣，或者係唔夠位咁樣裝翻香港啲書。或者咧，有陣時有啲圖書館咧，佢可以直接連你嘅電子閱讀器，咁你就可以直接下載佢哋圖書館裏邊有嘅書啦。到最後嘅總結就係電子閱讀器咧，雖然係方便，但係佢都只不過係一個工具嚟嘅啫。真正會帶嚟改變嘅咧，係你嘅執行力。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喺屋企營造一個英文嘅閱讀氣氛，學下點樣喺大家都開心嘅情況底下學睇書同埋串字，我將我過去11年教讀寫自律嘅經驗咧，整合咗一個免費嘅40分鐘網課，教你一步一步喺屋企實踐。有興趣咧，可以喺描述欄嗰度睇資料。你又有冇試過用電子閱讀器呢？或者你用 e-reader 嘅時候有冇啲咩其他嘅用法？我今集係冇講過嘅呢？大家可以留言傾下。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